試過幾次用咗嗰啲，咁又係即係我唔好識用，用啲生物支援啊、生物能量都用晒先。咁我同佢做，即係我喺第二日咧，神奇事就發生咗啦。佢完全係冇用氧氣機，好正常咁同我講嘢，係一個正常嘅阿姨咯，同我講嘢。我話呢啲冇事啊，話我冇嘢啦，今日隻腳咧我就見到燒咗腫啦，隻手咧就好似做完手術前嗰係腫嘅，但係佢話就冇乜嘢啦。禮拜之前咧，我阿姨咧就喺旅行嘅時候咧就整親隻腳，咁咧隻腳已經腫咗㗎啦。咁咧但係過咗3日之後咧冇黑仔喎。咁咧因為有隻飛曱甴飛落去個身體嗰度，咁佢為咗避呢隻曱甴咧，佢就跌咗落地，因為隻腳唔好啊嘛。咁佢就隻手咧就叉咗落地，骨係撐咗出嚟㗎啦，已經非常之痛啊！咁佢咧就即刻咧就去睇鐵達啦，鐵達話唔得，你一定要入醫院。佢後尾入咗廣華醫院之後咧，就醫生咧就話：喂，你隻手咁樣同埋年紀唔細，7字頭。咁咧就同佢打石膏，打完之後咧，佢覺得佢效果都唔好嘅，佢要做手術。咁啊，其後佢上個禮拜咧就星期頭咧就做咗手術之後咧，就佢唔知係咪因為嗰個麻醉藥嘅問題咧，令到佢呼吸困難同埋氣促啊！我記得我探佢嗰時咧，佢要聞貓須喎，我心諗嚇點解你要聞氣？聞氣聞氧氣，咁個度數都開得高嘅，咁佢仲同我講話咧。前一日咧，嗰啲阿姐陪去廁所嘅時候咧，佢暈咗喺個廁所喎，係突然間因為嗰個血氧量跌到去92，咁正常血氧係95至99，咁跌到92之後咧，佢失去知覺，佢以為死嘅。咁但係由於喺醫院啦，就好即係都幫翻佢啦，就還翻嗰個氧氣機啦。咁我探佢嗰時咧，其實佢非常辛苦，我亦都陪過佢開嚟咧。其實行大概20步度咧，翻床咧，佢係唔係好唞到氣，仲好氣促咯，同我平時見到嘅我嘅阿姨係唔同。咁我咧就話：死！我心入邊有啲咩可以幫到佢咧？其實嗰陣時我未諗到 healing，我搭翻到屋企咧，又望到 healing，跟住話：不如我試下用 healing 啦。咁同埋我咪問你點解用幾多秒嗰啲？你即係嗰陣時我其實都有少少 get 到就係啲會唔會秒數少啲咧？我記得好似問過多啦，秒數少啲咪快啲嘅，即係有效。咁咧就試過幾次用咗嗰啲，咁又係即係我唔好識用啲生物支援啊、生物能量都用晒先。同埋我啲療都用晒，因為之前已經用咗。但係咧就其實冇得去同意，因為我都因為喺醫院嗰啲，我又唔想講咁多啦。咁我同佢做，即係我喺第二日咧神奇事就發生咗啦。佢完全係冇用氧氣機，好正常咁同我講嘢，係一個正常嘅阿姨咯，同我講嘢。我話呢啲冇事啊，話我冇嘢啦，今日隻腳咧我就見到燒咗腫啦。隻手咧就好似做完手術前嗰係腫嘅，但係佢話就冇乜嘢啦。